隨便高聲唱，從不怯場。Nice， 好靚聲，好靚聲。若這天我在唱，未做歌曲太平常，誰又稀罕傾聽另一位偶像？相信可亦能給你愛知音，怎幸置身？該勇敢去追尋，不信僥倖。你留意這動聽的音韻，如一如詩如歌如痴，我盡唱舌人的歌，不諱言之下的價值。隨時間流逝，話會更大。如果曾經流失的天國，這段歌還很想請你記住我，竭力去唱出心中所有，可否叫台下你盡情替我鼓掌，不要吝嗇這樣區區的一句讚賞。如愛如詩如歌如痴，我盡唱舌人的歌，不諱言之下的價值，隨時間流逝，話會更大。記住我，Hello， 黃博姐你好，你好，你好，恭喜你先，耶！唔得，直接晉級。我覺得佢把聲好好聽，係啊，即係我聽聞啦，即係佢今日都唔係好舒服啦。唔緊要。咁啊，但係完全 feel 唔到。但我覺得好舒服喎。係，我聽得好舒服，同埋真係好磁性。有時唱歌咧，即係除咗技巧之外，都要講天賦嘅。係啊，天賦嘅就係上天賜俾你一把咁好聽嘅聲。咁啊，點樣去運用佢咯？係咯。Thank you Ellen。佢唱歌令到我咧，哇，好舒服噶！你跟住個音樂，你諗下音樂同埋唱歌真係，佢好靚啊！你知唔知啊？我未聽過人翻唱呢首歌係成功嘅，亦都未見過人夠膽攞呢首歌嚟參加比賽嘅。啊，你唔單止係唱得成功，你係唱得好聽。我哋成日叫人哋擘大口唱歌啊嘛，但係其實佢頭先上嗰啲高音咧，佢係唔使擘大口嘅。即係有啲人係佢真係識得喺裏面做嘢，係唔需要用牙教做好多嘢嘅，而且佢係識得打橫擘大嘅，佢超識用聲嘅。唔好嘥咗你把聲，好好唱一啲歌係更加發揮得有更深層次咁嘛。黃博必然係今年嘅大魔頭嚟㗎咯，好恐怖喎！嗱，我記得你曾經喺台上面講過，你係一個好冇信心嘅人。黃博，請你相信自己，你嘅聲音咧係非常之有吸引力。我而家即係喺度諗咧，究竟你嚟緊嘅日子啦，呢一隻咧都已經唱咗咯。咁你之後，哇，仲有啲咩歌可以唱咧？我喺度等待緊咧，究竟黃博點樣用你嘅真心去唱一首歌，真真正正咧令到連我哋啲男士咧都可以起雞皮，都可以為你流眼淚嘅。加油啦，好唔好？我記得你話你對你自己嘅外表咧就冇乜信心，但係我哋係中年好聲音，唔係中年好外表啊嘛，係咪啊？咁好聲音咪就夠行㗎啦，OK？下一個回合見，OK？多謝你，期待你，多謝大家，多謝。